大家好，係我不見樣。咁今日應該仲係喺第七課嘅，不如我呢度改咗啦，好似唔係咁好咯，搞到都自己亂晒。其實本來諗住咧係一個 session，課程還一個課程啊，而家係第七課，咁咧都係講技術分析。咁上次講咧其實比較簡單啲，就叫做1、2、3法則。今日未講波浪理論住，我想擺到後少少先，因為呢個係最複雜，而係最多嘢睇，亦都係最唔準，但係又要識嘅嘢。即係雖然話唔準啫，但係即係一定要用嘅。有啲嘢或者我哋攞嚟溝通嘅時候，而家我哋處於一個咩位置呢？咁啊，到時再講多啲。咁今日講今堂講裂口理論。裂口理論呢係好好嘅指標，俾我哋知道我哋下一步去點樣做。其中一個都幾關鍵嘅物體嚟。首先要知道裂口理論，所有裂口理論都係要補嘅，即係冇人解釋過，冇專家解釋過點解個裂口要補，但係歷史話俾我哋知係一定要補。咁首先我哋一定有呢個 concept 先，但係咧補嘅時間可能係10年後、20年後，或者幾個月後，或者1個鐘頭內。但係無論如何，裂口係要補嘅。好啦，咁啊又嚟啦。咁我都係上網揾嘅，即係好似好懶喎，其實都幾懶，因為我唔打俾大家啦。最緊要我哋要啲內容，同埋有啲嘢我係想用個 video 講，我唔寫出嚟嘅。咁大家聽咗記低佢好，或者最好記入腦啊。但記唔入就睇多幾次，因為我哋要用到融會貫通嗰啲嘢。咁咧裂口咧其實有分幾隻嘅。首先有一隻裂口叫做突破性裂口，記一記個名先，唔緊要嘅。一隻叫做持續性裂口，一隻叫做衰竭性裂口。有啲人叫做衰竭性裂口咧，係叫第二個名嘅，叫做損耗性裂口。有3種，仲有一種嘅，普通裂口、普通性裂口。咁好啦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咧最複雜係佢哋咩時候發生，之後會做啲乜嘢，咩時候發生會有啲咩效果。咁我哋用啲實際嘅圖開俾大家睇，即係咁樣係最好嘅。係啦，開咗一個股票圖先。咁我最常用嘅係會攞騰訊，即係 number 大多成交，去睇圖咧就比較準啲嘅。好，嗱，開咗個騰訊啦，我攞 AA stock 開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佢有咩玩法啦。騰訊好，首先講下翻上去上一張碌先。騰訊咧喺呢個情況下出現咗幾個唔同嘅裂口嘅。先講第一個突破性裂口。何謂突破性裂口？突破性裂口就係喺一個橫行區間後，突然間有一下突破衝咗上去，嗰下我哋叫突破性裂口。通常呢一下裂口有啲乜嘢我哋要記住呢？大家寫低佢。佢唔會咁快去補嘅，咁即係代表乜嘢呢？即係話我橫行區間後見到呢個裂口出，你追嘅時候追唔追得過呢？追得過，因為唔會咁快補啊嘛。即係話佢會仲有一段升浪俾你嘅。騰訊出現過，大家記唔記得我12月中叫人哋買騰訊啊？睇翻我 Facebook， 12月中我哋喺個大台都有叫大家入呢個位。突破性裂口，橫行區間後出現一個突破性裂口，代表乜嘢啊？唔會咁快補咯。咁即係代表咩啊？佢會係咁上咯。結果佢升咗一大段。OK， 識咗呢個啦，突破性裂口。好，持續性裂口。持續性裂口就係當係一個升浪嘅時候，佢再出現一個
一個我唔想睇到呢個相，所以我拉低啲。睇到一個突破性持續性裂口，即係話呢個浪會繼續上，但係佢會唔會補？佢幾時補？未知。不過我就知道佢喺個中途嗰個段浪會出現啫。喺邊度出現呢？第二個就係騰訊個裂口，睇唔睇到呢個位？即係呢個係突破性裂口，呢下追驚唔驚？唔驚，因為冇咁快補。跟住再嚟一下呢下，跟住就係持續性裂口，跟住就一路呼係咁上。好啦，講咗兩個啦，第三個叫做衰竭性裂口，或者頭先講過嗰個名叫咩呢？損耗性裂口。呢個裂口大家記住佢，又急又快，仲會好快補嘅。又急又快，仲會好快補。咁又急又快通常會出現乜嘢呢？最後嘅升浪，最後嘅升浪，即是話我見到又急又快，突然間扯上去一支箭咁飛上去，代表差唔多完啦個升浪。而呢個浪好快補啊嘛，急嘅升浪上去好快補，係咪即係會衝翻落嚟啊？ Exactly 就係咁嘅意思。嗱，騰訊真係好好嘅教材。持續性裂口出現咗一個，突破性裂口出現一個，持續性裂口俾多個你，好上到去，突然間出現一個衰竭性裂口，呢個位，睇唔睇一出現之後好快補翻落嚟啊？佢再嚟多下，又係出現咗呢個衰竭性裂口，又係好快補翻落嚟。咁我哋要記住咩呢？區間橫行，突然間出一個裂口，突破性可以追，唔驚，未咁快補。中間升浪一段一段上有出現都唔使怕佢，直至見到突然間45度角變咗一條直線咁急升。咁當然呢度都似係急升嘅，都驚嘅。但係我哋會睇埋其他指標啦。當然即係我教過大家睇啦。呢一刻升上嚟未出頂背馳啊嘛，咁唔使驚住噶。去到呢一刻真係嚟個三頂背馳添，仲要一個損耗性裂口。我都係嗰句。好後悔呢度冇食晒佢，因為我成日覺得佢拗腰上翻去，無論如何，我都會犯錯，即係我唔係100%，咁但係你見我2269啊、981嗰啲係走得好靚，咁但係就騰訊自己唔夠果斷，咁啊下次做好啲啦。呢度出現咗一個衰竭性裂口，代表乜嘢？最後一浪好快會補，即係話一個 A 型尖頂。A 浪，我有時喺個大台同大家講咩叫 A 呢？出現咗 A 嘅左手邊，你咪會諗到佢會喺右手邊出現咯。咁好快會補，好快會補。咁所以呢幾個裂口呢，嚟緊啦，希望我哋可以行一個大牛市，見到呢啲裂口呢，準備走路，準備散兵，係咪？好啦，仲有第4個裂口未教，普通裂口。普通裂口嘅特性係好快會補，接近即刻補。你所以咧，通常點解話好快補呢？因為佢喺個區間入邊上上落落，所以咧呢啲裂口會好快補。咁會俾到一個咩指示我哋呢？我見到佢區間橫行，假設呢度 gap 咗落嚟一下，其實你呢啲位做 call 你唔使驚佢嘅，因為你知道佢好快會上翻嚟。好啦，到佢咁樣上翻嚟啦，如果呢度又有一個裂口啦。咁啊，你亦都會知道佢一定會補嘅，所以你呢度做翻 put 翻佢落嚟，因為佢喺個區間入邊。當然佢突然間爆上去，你捱價捱唔住，過咗嗰個 option 嗰個日期，即係有個時限，你過咗去，咁你自己輸就冇計啦。喺邊度可以見到呢個普通性裂口呢？2318，記唔記得2318喺個頂位行咗好耐啊？當一刻我俾佢 fit 咗一下。因為佢橫行咗太耐啦，我覺得佢會爆上去最後一口。咁爆完佢之後呢，突破咗個區間呢，我覺得要係咁升。點知原來行一個熊市，咁冇辦法。但係我哋會 set 咗呢啲位做指示啦。好啦，佢行足一年啊，行足一年嘅區間橫行。咁大家睇下路好得意喎，呢個係區間啊嘛。我俾開個小畫家啦，最好用。好用到不得了，好畫個圖俾大家睇。呢嚿
色呢嚿係咪個區間啊？我落闊多啲啦，一個大區間，大家睇到一個大區間係咪？好啦，邊度出現裂口咧？呢度出現裂口嗰陣時，嗱，呢一刻你可以話佢未係知嘅，未係知係一個裂口嘅，你覺得佢未咁快補得嘅，得嘅冇問題嘅。你依下你去到頂咧，唔做 put 係冇問題，轉個頭佢落翻嚟補晒，跟住再喺一個細啲嘅區間位再游走呢個區間再行嗱，可以點樣做咧？咁啊，上上落落啦，冇嘢啦。哦，嚟到呢度，突然間出現一個裂口，佢一個區間，明顯你見到一個呢度個區間嚟喎。其實呢度再細啲添，sorry。呢一個層級嘅再細啲先，係啦。見到咁即係代表咩啊？佢一定會好快補翻落嚟，上到去你買翻反手或者平倉，呢度佢補翻落嚟，但係呢度產生個裂口，即係呢一支係補翻落嚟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又有一個裂口，咁話俾你知咩啊？好快補上翻去，一聲就補翻落嚟。咁呢啲位俾我哋做咩咧？你呢啲位咪做 call 做 put 做 call 做 put 咯。即係我唔係叫建議人哋去炒賣啊，但係我哋要知道佢出現嘅特性嘅時候，我哋知道佢會我哋點樣控制嘅時間，同埋點樣可以喺度製造空間俾自己。好啦，恒生指數睇下有冇裂口，不如好嘛？我未睇過噶，一齊睇啊！恒生指數轉啦，佢轉咗我先棘，唔使棘嚟棘去。OK， 得睇一年啦，用年睇好啲啦。恒生指數好多裂口，因為其實期指冇咁多裂口噶，期指冇咁多裂口。呢度嚴格嚟講咧，係一個區間嚟嘅。我 tap 張圖嘅，不過呢個區間行得，佢唔係行打橫，佢係行一個有少少擴張平台。即係擴張平台呢個字眼咧，下一集教波浪理論咧，我就會講。其實佢都係一個區間嚟嘅，不過呢個區間咧係打斜啫嘛，所以咪好 fit 到大家咯，都 fit 到我，以為未跌完。好啦。呢啲跌咗落嚟喺個區間度，佢會補翻嘅係咪？呢度咪補翻咯。嗱，用翻一個水平線，呢度升上去有裂口啊，呢度咪補翻咯，一定會補啊。區間嗰啲一定會補啊。大家記唔記得頭先講騰訊升浪突破區間？突破咗一個區間橫行，一個叫做突破性裂口。呢個突破性裂口，呢個係上噶嘛？騰訊我都攞咗個升上浪，即係升浪嘅例子嘛。恒生指數咪跌浪咯，呢度咪跌浪咯。畫張圖俾大家睇，呢個區間啊嘛，突破咗區間走落嚟。殺一個咁大嘅裂口，記唔記得係乜嘢啊？區間之後一個裂口係代表咩啊？唔會咁快補，佢咪係咁上落嚟咯？佢咪係咁上落嚟，唔會咁快補啊嘛？佢唔係區間會即刻補啊嘛？係咁上落嚟，呢度再出現一個，代表乜嘢啊？持續性裂口，繼續跌，持續啊嘛。咁而家恒生指數咁樣睇啊嗱。似係未跌完嘅，短期內有個底部會反彈上去，唔知幾多，佢衝落嚟咧，再係一下好急咧，應該殺埋最後散戶依排入市嗰啲啊，即係嚟緊咧，佢升上去會引啲人入市，大家唔敢入啊，升啦，跌完啦，啊邊個阿 Sir 啊，咩大師啊，咩乜乜乜啊，或者阿北 Sir 講或者我講咁啊，係升跌完啦，追啦。呢啲位一追，佢可能又 gap 佢落去最後一下浪，最後嗰下浪可能會出現一個乜嘢啊？又揾下，又睇翻我哋教過咩衰竭性裂口，即係話最後嗰下
可能就真係見底，喺下低有個裂口，跟住就上翻去。恒生指數有冇出現過呢？有，俾大家睇下，搵唔搵到？俾3秒鐘，大家搵下有邊度出現個衰竭性裂口？唔止3秒啊，俾多幾秒俾大家睇。好啦，開估呢個位，2018年見底，睇唔睇到？最後一下浪衝落嚟，一個衰竭性裂口之後上翻去，好快補回，咁代表乜嘢啊？最後一下浪，其實呢下都似啊，呢下都似衰竭性裂口噶，但係而家咁樣睇翻係叫做持續性裂口啦。跟住最後呢下，嘣一聲上嚟補翻，代表乜嘢？代表個跌浪完啦，要上翻去，同升浪最後嗰下火花一個裂口一樣。升浪有冇得睇啊？有，呢個咪裂口，我睇唔睇到？最後火箭升上嚟，再一個裂口高開，代表乜嘢啊？散 band 呢個位，呢個位要走貨，跟住佢唰一聲跌落嚟。裂口理論大約就係咁樣，唔係好難，但係呢，到我哋一望到個圖呢，如果個腦突然間醒起嗰樣嘢呢，即係都係講翻我叫人哋當時呢個位買700突破區間，嘣，呢度追都仲未遲啊！佢嚟2個裂口，呢度追都未遲。講多少少俾大家聽，下堂可能遲啲入嚟遲啲嗰啲我會 cut 咗呢段啊。呢個係解釋到莊家點解嘅諗法。我哋教乜嘢啊？呢度冇寫啊。莊家嘅思維啊嘛，其實呢一 part 都係噶。分享多少少，邊個無啦啦會走去整個裂口高開？係咪散戶？明明今日收340蚊，佢無啦啦做咩要 gap 你3-4蚊上去？呢度收300，我估計呢度應該係350蚊。佢無啦啦做乜嘢要355蚊走去開一口啊？唔係散戶咯，散戶唔會咁開價噶嘛，除非撳錯掣嘅啫。散戶係一級一級35啊，追唔追好啊？唔追啊，跌升多上2蚊咯，係咁樣噶嘛。大戶係乜嘢啊？我決定喺嗰度要貨，我就唔理你，總之有幾多貨我要立幾多貨。解唔解釋到啊？解釋到。騰訊裂口，突破性裂口，配合乜嘢啊？大成交，代表乜嘢啊？莊家，我要貨唔要錢，總之幾多貨我都殺上嚟。咁我哋又計到啲乜嘢啊？上2堂計過乜嘢啊？莊家平均成本，呢個位係莊家要貨嘅平均成本，呢個位係咪？我唔用計數機計啦，用肉眼斬開一半，斬開一半，肉眼啊，唔好話懶啊。莊家平均成本，睇唔睇到？點解騰訊嚟到呢度咁多成交，咁有承接力？係咪抵？我唔敢講。似似地係噶，似似地。另外一個莊家平均成本，除咗用裂口嚟收貨，仲有乜嘢啊？橫行區間，呢啲橫行就係佢哋啲收貨位。好啦，呢個橫行區間而家講多啲啲，雖然而家講裂口理論，有心機嘅自己計數，去平均成本教過大家計，升上去打橫，升上去打橫。呢度呢，我用肉眼目測啦，佢個平均成本呢。嗱，唔可以 exactly 咁準噶，可能係一個框嚟嘅，即係大家都睇到嘛。呢度係區間橫行嘛，即係代表佢呢度入緊貨，呢度等唔切啦，要爆啦，再嚟一口。佢嘅平均成本呢度係一口價，呢度係一口價，OK， 2口價加埋就係而家接近低位，突然間會嘣一聲買咁多貨上去嘅原因，明唔明？
但係我話佢買貨即係佢平均成本，佢唔要都得噶嘛，佢唔理呢個底，佢放棄呢個位再冚落去都得噶嘛，機會細啲，騰訊機會細啲，因為我哋計埋佢個估值，佢機會細啲。睇遠啲啊，睇遠啲咧，呢個打橫線輕輕拉條打橫線咧，睇唔睇到？唔好懶啦，既然教書，我自己睇啊，唔會咁仔細嘅，望一望佢就得。明唔明我點解我入騰訊啊？大家呢幾日即係明我除咗見到個底背馳一個信號，好似一個信號阿 Sir 都入嘅，咪黐線嘅，係啊黐啊！呢度啦，大約呢條線啦，我用 AA stop 啦，幾準 AA stop 真係，都唔知係咪俾莊家睇嘅。呢度係呢個區間去收貨啊嘛，我話，咁我拉上補下啦，呢個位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就係呢個位彈咯，佢支持位嚟噶，佢一直守住個支持位咧，好難會跌落去，除咗呢一下佢失手。即係俾埋心理準備大家，呢個佢收貨位嘛，佢呢下都失手埋咧，佢放棄噶啦，放棄就下一個佢入貨位喺呢度啦，去翻270幾蚊左右，272蚊啊，有冇可能咧？唔敢講啊，即係如果你話美國去到真係攬炒全線停頓，要食物唔要錢添嘅，唔係話要錢唔要貨嘅，咁有可能㗎，佢插落嚟，大家唔 never say no 嘅，但係暫時睇佢呢個會有支持咯，起碼佢衝落嚟會彈上去先，佢再衝落嚟睇下穿唔穿咗散兵，彈翻上去再衝落嚟，呢下真係要好小心，3下有機會破門而出，跟住就無底深潭啊！因為咧。呢度係佢近5-6年嘅平均成本，呢個係3年添啊，近3年平均成本，佢真正啲貨好鬼平噶，佢真正啲貨係咁樣噶，即係好平買翻嚟噶，佢再試穿佢都得噶，記唔記得我講過點樣睇佢估佢平均成本啊？俾條230佢揀啦，拉8年周線圖。即係嗱，有機會啊 exactly 就有機會去到272蚊左右咯。嗱，呢度真係先係佢最平攞貨翻嚟嘅地方。咁所以佢穿埋呢口最近期嘅平均成本，佢跌落嚟咧，睇下呢度有晾唔晾得住啊？應該就晾得住嘅，因為呢個真係佢好平嘅價買翻嚟，但係有機會嚟到呢度嘅，即係唔可以掉以輕心。所以我話搏短炒有少少進可攻退可守，佢唔穿呢個位，佢咪會上去熬下橫行，又喺度打個底。咁我可以食呢段啦，食唔到嘅佢好快回轉頭嘅，我咪定翻個止蝕位俾自己咯，用翻呢啲底穿咗咪散 band 咯，當發咗一場夢咯。不過我應該都轉上去會可能食啲噶啦，我會睇埋 MACD 嗱底背啦。其實我仲會用埋數浪嘅，下堂會教 MACD 上係轉落偷步，佢可能嚟到0呢個會頂翻落去，嗰下就可能跌到啦270幾。咁無論如何睇下佢上唔上到呢個附近先，我呢個附近先再考慮會唔會食糊咯。好，大致上係咁多，咁下集再見，下堂再見，多謝。